啲腸粉就係咁樣蒸好擺喺度嘅，佢就唔係現拉嗰種酒樓腸粉啊。不過咧，我記得我細個同我老豆去食拉腸粉咧，都係先咧，我哋嘗試過去揾蒸點15蚊嘅點心嘅，但係咧點都揾唔到啊！最貴咧都只有13嘅啫。我以為係49就36，夠唔夠啊？夠啦，夠啦。36蚊4隻蟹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西華路，今日又係我同老婆去飲茶嘅好日子啦。我哋會去近翻人民路嗰邊啊，有一間茶樓都幾老字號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過去睇睇佢，然之後飲完早茶，梗係會去買餸啦。入去金花街市場啊買餸嘅。咁買完餸，咦？今日廣州仲有件大事喎，至於係咩？等陣先同大家開估。哇！大家睇下今日咧都幾熱嘅喎，27度。因為咧早幾日有颱風啊，不過已經走咗去咗越南啦。到依家都仲係好熱嘅，27度。哇！嗱，我哋嚟到茶樓啦，個名叫登峰海鮮酒家，哇，位都冇添，睇怕仲要搭台喎。我呢度仲有個偏廳，我哋過去嗰邊睇睇佢，過去睇睇佢。哇！全部都係啲退休阿姨啊、附近街坊啊、西華路啊嗰啲過嚟飲茶嘅。嗱，我哋咧係第一次嚟呢個茶樓嘅，咁咧知道佢係老字號，但係完全想像唔到咁多人，好多嗰啲街坊阿姨啊一早啊過嚟攞位。呢度搭台得唔得啊？非常幸運地，我哋揾到張台啦，而且咧仲係靠窗邊，應該仲要唔使搭台嗰種添 ，very good。嗱，塊玻璃又朦啲啊，就係坐喺呢個舊工商銀行對面飲茶㗎啦，西華路支行啊。呢度咧茶樓咧實在夠晒懷舊啊嚇，報紙唔懷舊啊。第一，佢係有台布嘅，不過咧可能有觀眾啊比較介意啊，佢台布咧係唔換嘅，攞個刷喺上邊刷晒嗰啲污糟嘢嘅。不過當然係 OK 乾淨啊，呢個第一個。咁啊，第二。佢係推車仔嗰種嘅，咁個老婆咧依家就已經過咗去攞嘢食，因為如果我哋兩個一齊行開嘅話咧，咁個位就會冇咗㗎啦。咁啊，第三，自己處理茶葉嘅，咁自己處理茶葉有個咩好處咧？嗱，就係你中意落幾多就落幾多啦。哇，咁快手嘅嚇！你中意攞咩攞咩？自己攞茶葉就喺呢度自己沖，沖完咧就好似呢啲姨咁樣自己喺呢度搞，咁就佢咁快就攞咗一個啦，13蚊一籠鳳爪。嗰啲糯米雞啊，3隻大定咩？係咩？食糯米雞啊？你可以攞咗嚟粉啊嗰啲。有腸粉。都有你自己。好啦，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去攞，我哋就決定咁樣想食嗰樣食到差唔多啦，再去攞啊，個盤就歸我㗎啦。既然廣州係一啲老茶居，自自然然嚟嘅食客年紀亦都比較大，咁亦都會有上星期我哋去到嗰種茶樓嘅情況㗎啦，呢個亦屬正常。咁啊，中意嘅人就唔介意啦，係嘛？唔中意就好介意，悉隨尊便。我哋嚟攞嘢食，啲腸粉就係咁樣蒸好擺喺度嘅，佢就唔係現拉嗰種酒樓腸粉啊。但係咧，起碼唔係攞貨咯，係嘛？仲有好多喎，排骨、拼鳳爪，各種都有，我都要腸粉，阿姨。腸粉一碟。手腸。死咯！我裝到咁滿添，唔緊要，技術好，慢慢攞翻去。哇！攞到腸粉上嚟啦，睇下咩價錢先嚇。首先咧，大點，我哋呢個腸粉係大點嚟嘅，大點係8蚊雞喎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個蒸鳳爪咧係特點嚟嘅。特點咧係13蚊嘅。嗱，正如我哋上星期所講啦嚇，有啲茶樓咧係食環境嘅，有啲茶樓咧係食情懷嘅，有啲茶樓咧就食味道嘅。咁呢度咧情懷喺老城區嚟講應該都算好高分啦，我唔敢講滿分。味道我就未試過，咁啊環境咧呢度我可以保證同大家講噶啦嚇，因為佢攞嚟換情懷啊嘛。
睇下啲腸粉先啦，佢就唔係現拉嗰種嘅。嗱，大家睇見啦嚇，因為我啊加咗好多豉油，試試啲情懷咩味先。係啊，同埋大家亦都聽到啦嚇，我暫時未聽見有一句普通話，甚至連呢啲工作人員呢，佢哋肯定唔係本地人嚟嘅，都係講廣州話嘅啊，只不過鹹鹹淡淡嘅廣州話嘅啫，好叻㗎。嗱，懷舊茶樓啊有呢種冬菇瘦肉腸嘅喎嚇，不過咧就劈咗啲咯嚇，撇咗啲啦。咁你話做同嗰啲現拉嗰啲比起身咧，咁肯定係有啲差距嘅嚇。呢個亦屬正常，但係咧夠懷舊啊。不過咧我記得我細個同我老豆去食拉腸粉咧，都係咁嘅，因為嗰陣啲器材啊各種冇咁先進啊嘛。係啊，拉定咁啊，跟住差唔多賣晒啦，佢就叫後邊廚房，喂，拉多10碟8碟或者一籠出嚟咁樣咯，就係咁嘅做法㗎。佢豉油唔會一早淋嘅，你要嗰時佢就淋。唔係，豉油係我淋㗎。唔係有一啲茶樓，即係好似譬如之前好似攞個壺淋俾你咯。冠輝啊，或者嗰種比較高級少少嘅嗰種就會現場拉俾你咯。呢啲街坊茶，呢啲街坊茶樓就梗係整定啦嚇。嗱，雖然睇上嗰啲賣相咧，你哋真係唔似話元記啊、盛啊嗰啲咁薄嘅，但係咧就勝在夠滑咯。我食完呢個腸粉之後咧，試下個鳳爪先嚟啊！試下個鳳爪啦嚇，好唔好食啊？鳳爪係咪懷舊味道咧？啊，幾好食啊！真係。哦，幾好食喎！懷舊味，即係最起碼我嗰種懷舊味啊！我應該係初中之後先開始中意食鳳爪，細個唔中意食嘅，嗰陣覺得好奇怪，到依家咧就越嚟越中意食鳳爪啦。嗱，我哋一人食咗一嚿，咁咧足足有5嚿之多㗎嚇，而且咧處理都幾有心思啊，上邊斬咗佢嘅，下邊仲有花生喎，係喎。懷舊茶樓未必係攞貨，食唔出啊，以我嘅水平。不過咧，最起碼嗱有咁嘅環境，咁嘅出品。就唔使喺門口寫住懷舊2個字啊嘛，就真係懷舊，你睇食下就知啦。好嗱，我哋食完一輪啦，依家咧又再嚟攞啲點心，個老婆話又要食蝦餃喎，佢應該係講呢個㗎。哦，仲有好多餃子嘅喎，係有北方餃喎，呢個叫做呢個係咩啊，老細？一個呢個，係啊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唔知係咪你講嘅係呢個啊嚇？呢個係應該都係大點啊，因為特點已經吸咗啦嘛。嗱，應該都係大點啊。粉果啊？應該係8蚊雞，我都唔知係咩啊。我見到嗰個阿叔攞，咁我咪攞咯。你問佢攞蝦餃喎？嚇？佢話冇蝦餃啊，最弊就係係啊，試試佢先啊，粉果嚟㗎。咁都好啊，粉果嚇現蒸嘅喎。老婆係證實過啊。係粉果，不過咧我咬咗一啖，裏邊有花生，似嗰啲咧叫做咩啊？水晶餃啊，嗰啲咁樣啦嚇，算好食係嘛？我都覺得係。因為我食到細細隻啊，一口一隻啊，啖一隻，隨時自己整嘅咩？梗係啦，就正。係喎，嗰啲樣咧岩岩巉巉咁喎。唔係機器，係人流水式作業，係啦。呢啲明顯係自己呢度整。嗱，個老婆咧，依家就走咗去攞糯米雞。我啱先見到嗰個叔啊，嗰3隻糯米雞非常之好食。咁我咧就繼續睇下報紙啦。啲報紙咧好多嘢睇啊，《信息時報》個半銀紙份，以前係睇報紙啊，依家咧就只能係睇手機啦。好多嗰啲阿叔咧睇見呢啲咁嘅新聞咧，嗱呢啲咁嘅新聞咧。就喺度發表佢嘅一番言論啊，譬如話佢又想中埋1000萬大獎啊咁之類。喺呢啲老茶樓咧，就係有呢啲味道啦，好多嘢聽㗎。以前咧嗰啲資訊就係咁嚟㗎啦，而家睇手提電話啦。咁咧，譬如呢個喺鎮海樓咧，原來有101件文物展出啊。咁我哋咪可以去睇下啦。尤其呢啲報紙咧，仲近民生多啲啊，就唔會話一日就喺嗰度啊。哦，佢唔記得攞卡喎。呢啲報紙咧好睇啊，唔會一日咧淨係講嗰啲高舉啊、聽話啊，同埋舒服啊嗰啲咯。係啊，揭到呢度又搞笑喎，我哋坐過啦。不過咧呢個佢係喺琶洲坐嘅，我哋上次咧就喺生物島嘅。
佢呢個已經係全自動駕駛㗎啦。啱先上嚟茶樓之前，我咪同大家賣過一個關子嘅，話今日廣州有件大事嘅，係咁嘅。修建多年嘅彩虹橋地鐵站咧，終於喺今朝早就開通咗啦。不過咧，我唔知係今朝開定下午開啊。等陣我會帶大家過去睇下嘅。我整咗好多年啦。我老婆咧大肚嗰陣咧，佢已經係封路整㗎啦。整到今日咧，我女已經14歲啦，啱搞掂。啱先咧，老婆去攞糯米雞啊，暫時未蒸好，咁啊，所以咧就變成一碟蒸排骨啦。冇睇個色水咁深喎，應該外邊係啲黑椒醬嚟嘅，啊或者黑胡椒啦。咁咧蒸排骨價錢咧亦都係最貴嘅，就係13蚊咁大把嘅啫，食啦。啱先咧，我哋嘗試過去揾蒸點15蚊嘅點心嘅，但係咧點都揾唔到啊！最貴咧都只有13嘅啫。我以為牛仔，或者你最初以為係牛仔骨，就食少少，食貴啲啲都係15蚊。哇，15蚊啊！我哋去嗰啲唔打折嗰啲，一碟都食唔到。15蚊係最平嗰款咯，13都得嘅有時候啊。糯米雞咧冇啊！要等啊！我都話等啊，係啊，10幾分鐘啊，等唔到啊，要個輪較高啦。幾多錢啊？一個？呢個最平啊，3蚊雞。3蚊。係啊，一件1蚊。我啱先，唔係啊，5蚊添就係，仲離譜啊！5蚊雞，係講錯。大佬，自己煮。5蚊雞。係啊，抵食啦，就大件又夾抵食啦，係啊。5蚊雞一碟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啱先就睇過啦，因為我喺度等嗰個哥仔嘅時候咧，我一路睇嗰個餐牌，我知道邊樣點心最貴就係蝦餃王，得一份蝦餃王係最貴15蚊一件，其實全部都係呢啲特點啊13啊11啊8啊咁嘅啫。一般咧呢一種都係最貴。係啊，佢唔出牛仔骨，佢出排骨。排骨都貴㗎。排骨都貴。好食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其實應該一早攞嘅，因為呢個碗咧下邊已經有啲醬嘅，所以咧要全程夾住咯。唔會好甜，係啊，幾好。跟住飲啖靚茶，咁咧，然之後食完飲完茶埋咗單之後咧，我哋就過對面市場買菜，西華路市場啊。好嗱，我哋又食飽啦，大家估下最終埋單係幾錢？連埋2個人茶位啊，55蚊。我諗我冇乜印象係唔係食過使得錢最少嘅一次茶啦嚇。即使唔係咧，都相差無幾，而且咧你有5碟嘢喎。係啊，又亦都唔係話慳住嚟叫㗎。咁啊，當然亦都有平有貴啦嚇，抵食。好，咁啊食飽，我哋又到買餸嘅時間啦。上星期係買餃子啊，今星期咧買餸咧又變翻買斬料啦嚇。通常都係咁輪住㗎啦。而且咧呢度附近嗰啲斬料檔多，喺西華路市場又有啦，過去對面第一樽嗰邊都有咯。咁啊話說近期咧廣州疫情都比較反覆啊，好似喺金花街呢邊都有封控嘅地方嘅。不過咧，大家都唔理㗎啦嚇，最緊要你唔好封住我㗎啦。咁啊，驗埋書咪梗係會配合驗嘅，呢個肯定嘅。但係係啦，呢個咩啊？果啊，粉果啊，3個半銀紙1斤。5蚊雞粉果啊！我識分粉果同沙果啦，食起身嗰陣，沙果就爽口啲嘅，粉果就硬少少嘅嚇，應該差唔多一樣嘢嚟嘅啫，係嘛？應該係啊，叫即係涼啲啩，應該沙果就涼啲係嘛？因為粉果裏邊做嗰個叫做都煲湯都得，但係呢個又硬啲。就可以生食，粉果都可以生食，但係沙果生食嘅咧，有時候係即係佢有啲好甜嘅，差唔多水果咁樣。哦，好似水果咁。你一定要煲啦。明白，又學到嘢。好，我哋喺呢度入去市場啦嚇，暫時睇見 OK 熱鬧，而且咧今日天氣唔算太熱㗎啦。
先穿過呢個區域先。呢個區域咧有好處又有個壞處，壞處就太窄啦，你唔方便拍攝，唔方便買嘅。好處就係因為夠窄咯，唔夠熱鬧啊嘛，係啦。咁啊呢檔啊食雜碟，芽菜幾錢啊？咖喱大分嚟5蚊分嘅。3蚊雞芽菜炒麵定係炒豬肉咧？經過買完咧，就入嚟呢個最熱鬧嘅地方啦。咁通常我哋嚟西華路市場咧，通常都係中意戶外呢部分嘅。哇！嘢越嚟越多花賣喎，點解呢排行市場好多花賣嘅？哇！嗰啲雞心子5蚊斤。嗱，西華路市場咧又有好多水產賣㗎啦，生蠔5蚊一個，5蚊一隻。 5蚊一隻，咩嚟㗎？百合啊！哦，咁樣嘅咩？真係唔知，真係唔知。哇！跟住又賣鱷魚肉啦，一餅一餅咁賣啊。特大喎。係喎，大喎。你食唔食今晚食？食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但係你翻去要擺喺冰箱嗰度喎。唔使，就咁擺喺度都得㗎係嘛？咁生猛，今晚應該都得啦嚇。我要幾多隻？4隻咯。好。你攞埋先。4隻4嚿36。係。49就36。夠唔夠啊？夠啦。36蚊4隻蟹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永遠都唔會見唔到嘅就係驗核酸啦，又係，你睇下幾熱鬧啊嚇！買完餸咪嚟驗核酸咯，一條龍服務啊，總有一間喺你附近，搞到我都心都想驗下啲。不過琴日晏晝先驗過，不必啦。哦，嗰啲奶抵買喎，風行牛奶啊，有啲仲要1蚊1盒添。哦，不過佢唔係風行嘅。跟住啊，到燒骨。燒骨買燒骨幾錢啊？16蚊哦，要排隊喎喂。你睇下。咁啊，哦，我明啦。靚女。我明啦。冇錯嘅。唔係，我係講啲燒骨靚唔靚？好生意啊，靚女。你直接放冰箱啊。14個八。等陣先啊，可能想揀啲燒肉。要啲肉稱少少，有冇啲瘦嘅？冇瘦少得唔得？哦，呢嚿靚啊！呢嚿靚啊！係啊，幾層嘅？幾層肉喎？燒骨同埋燒肉都可以。正啊！哇，嗱幾靚啲肉啊！一層一層啊，幾多老細喺度買啊，抵食。咁啊，差唔多買齊嘢啦。西環路啊，夠熱鬧，啲嘢又係平。附近嚟講，應該都算呢個係比較平嘅啦。咁啊，正所謂東邊啊有呢個榮華南啊、三角市市場。如果係西邊嘅咧，就係呢個啦啊。因為同上次三角市咧差唔多咁樣樣啊，都係呢啲越秀啊、荔灣嘅老城區，係好接近核心嘅。住嘅都係本地人，飲茶嘅亦都係本地人，即係嗰啲本地街坊啊，飲完茶嚟買下餸啊嗰啲咯。佢哋以前就住喺度噶啦，咁啊所以咧價錢平係有道理嘅。嗱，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入室內嘅，咁啊但係咧就又要數碼又剩，咁啊算啦。呢度得唔得？陽山黑毛豬，睇下乜價錢先啦。呢檔識做生意啊嚇！幾錢啊？孔骨啦，孔骨啦22啊。孔骨就22，嗰個係15，都新鮮嘅。廿蚊，真係賺包煙。20蚊。20蚊。2汁啊！嚟，老細。好。要幾多？20蚊。幾點啊？而家翻去又要湯。哇！嗱，揸車入嚟呢度咧，係一個最唔明智嘅決定嚟㗎。
我真係褪到依家都未褪得到出去啊！我哋兜出邊啦，真係轉下大馬路又得。佢轉右邊係出得到去嘅咧，要轉左，轉右出唔到去嘅喎，唉，陰公咯，陰公咯，入去個車場啊，唉。咩啊？哦，終於揾到個位啦！唉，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嚟呢兩檔買斬料中午食嘅，啱先見到咁靚嘅燒排骨、燒肉，咁呢啲就留翻下次啦。係啊，嗰個叔幾搞笑啊！即係啱先咧，我埋去問話啊，係咪要排隊嗰度咧？我以為嗰個係老細嚟啊，咁啊之後十下佢梗係知道唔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坐地鐵就翻屋企，就去試試佢嗰個彩虹橋地鐵站啊嚇。咁啊以後咧，我哋坐過呢次之後咧，以後就唔可以成日笑人哋話啊咁多年都未開通啦，因為今日人哋真係開通咗啦嚇。哇！右邊呢啲屋咧幾有歷史感啊嚇！你睇個窗，青磚啊，中道南啊，因為以前點解好似未行過呢啲地方嘅咧嚇？仲有人住㗎裏邊。而家好似都唔見。嗱，離開呢個西環市場不遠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去彩虹橋地鐵站啦。咁彩虹橋地鐵站附近有啲咩大地標咧？就梗係彩虹戲院啦嚇，荔灣路啦，有啲人又會叫佢做荔灣北路嘅。不過咧，而家官方就冇咁嘅一個説法。再嚟呢度仲有小梅大街市場，好似係叫呢個名啊嚇。通常咧呢啲半戶外市場咧，我哋都唔會叫佢嘅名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前邊嘅珍珍。係啊，嗱呢度入去就小梅大街，係就冇先頭嗰邊旺得咁凄涼嘅，但係咧都旺。經過不遠，我哋就翻嚟彩虹橋。咁咧呢度係屬於荔灣路，啱先亦都講過啦。重點係呢度又有另外一個大地標，就係右邊嘅彩虹戲院啊。咁佢得名就係因為喺彩虹橋隔離嘅啫。嗱呢度咧就彩虹戲院，不過咧就已經係冇粵劇廳㗎啦。偶爾會有一啲演出啦。以前仲有賣飛嘅，而家賣飛嗰個 counter 都冇賣嘅。嗱，以前喺呢個位置有賣飛嘅喎，我記得。咁咧喺戲院對面咧就係地鐵站嘅入口。我哋依家咧就係坐地鐵。哇！好多街坊市民喺度影相喎，就喺呢個口入去。哇！大家都係等咗好耐，終於都喺度開到站啦。8號線開咗好耐，仲有一個站未開啊，就係西村啊。咁啊，希望啊開完彩虹橋啊，快啲開埋個西村佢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坐地鐵啦。我知道咧，佢哋呢個站啊係整得好靚嘅，顧名思義彩虹橋啊嘛，咁咪整到好似彩虹咁咯。嗱，我哋入咗嚟地鐵站呢度，喂，望都諗唔到咧，好鬼大嘅喎。咁佢個樓底咧係超高嘅，有少少似動物園嗰種格局嘅動物園地鐵站啊。又係呢度有個呢個口嘅，呢度就唔使再落一層。仲靚啲啊，比動物園。梗係啦，動物園陰陰濕濕咁。動物園啊，好暗嘅裏邊，呢度咧就好光猛嘅。今日咧係第一日開通嚟嘅。嗱，廣州咧嗰啲地鐵啊，通常都係咁㗎。都係369嗰啲月份啊，28號開啦，仲有12月，仲有12月。咁啊，通常都係28號嗰日開嘅。啱好咧，今日係9月28號，就係開張嘅好日子，過去嗰度影相。嗰時我哋喺呢度唱 K，佢拆咗啦。樓上係唱 K， 係啊，堂會。因為後尾嘅地鐵，嗱，跟住呢個咧就係打卡位嚟嘅，個個都嚟呢度影相嘅。因為咧呢個站啊近老城區啊，所以特別多人嚟影相，好似趁墟咁喎，幾交關。哇！佢啲花幾靚，嗰個阿姨幾靚啊！哎呀〜
咁然之後喺呢度咧仲交關，仲多人影相。哦，係呢種投影用嘅嗰啲叫咩全息影像啊。不過咧用我呢部機影咧，好似一個怪物咁嘅。但係如果用人眼睇咧，係好清晰嘅。好，咁我哋行過上邊啦，而家就落去月台坐地鐵，咁啊應該都冇乜特別嘅啫。又落去睇下啦，不如。哇，上邊個天花咧又變色啦，依家變成綠色。佢唔係話好急變嗰種嘅，佢係慢慢變嘅。再嚟睇下有啲咩口啊嚇，唔算多嗱。我哋啱先落嚟就呢個口，司馬涌文化廣場就係呢個口。不過再嚟下邊就係洲滿即係荔灣路口嗰度，我得3個口啫喎，依家嚇。B 未開。係啊，仲有一個口未開 ，B 口未開，勁啊！我哋仲見到 TVB 訪問添。各位觀眾，你哋今晚可以喺 TVB 度睇到我係真。哦，我哋又落到嚟月台啦。哇，係咯，上邊就大喎，落到嚟咁鬼窄嘅啫喎嚇。呢邊咧就係鵝掌坦，即係同德圍嗰邊嘅。咁呢邊咧就翻去陳家祠嘅。我哋咧就應該會喺陳家祠轉線嘅啫。知佢係仲未開通，又要啊！嗱，落到嚟月台呢度咧，亦都見到啊，上邊嗰啲全部都係五顏六色嗰啲頂嗰啲燈啦嚇，係會變色嘅彩虹橋啊嘛。跟住咧仲有人抖音啊！我哋依家咧就大概喺我哋而家咧喺呢個站。咁如果咧西村開咗，咁樣翻屋企就快啦。但係咧依家咧就要咁樣，係啦，又或者係咁樣，仲有得上車喎，咁奇怪嘅啦嚇。佢係咪仲有一條線啊？有可能。有一個完成，但而家就嗱，好啦，咁啊車亦都差唔多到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影片啦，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